好，hello，咁多位家長同學啊，咁就今日咧就係中文4年班咧就下學期啦。咁我哋嚟緊最後一次考試啦。咁咧我有一個 topic 咧，好想同咁多位同學講一講咧，就係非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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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之重要，而且間間學校都係噶啦。重點課題考嘅部分係最多嘅就係分數。OK，分數咧分幾 part 嘅。第一咁啊，當然嗰啲認識分數啊，即係咩？即係你分類啦嚇，分類啦，即係你講緊嗰啲咩假分數啊，OK，英文就 improper fraction 啦，之後啊，仲有真分數啊，有假就有真㗎啦，OK，proper fractions 啦，如果英文就之後啊，仲有大分數嘅。哇，咁我哋呢一 part 我諗咧，其實要改去到呢個位咧，你哋應該咧就都熟熟地嘅，應該就要。你話喂，我完全仲未分到，完全唔知咩嚟，咁我建議真係溫多啲書啊，認認真真溫一溫啊。好啦，咁咧分類呢度啦，呢度係一個其中一個重點，轉頭會再講嘅。我講晒大概有啲咩嘢要你哋需要去處理先。好啦，之後話仲有另一樣嘢就係都幾重要嘅，就係咧我哋做啲比較大小。嗱，呢個位咧，我覺得咧係成課入邊最難嘅，亦都好多同學咧學完咧，即係好多時都用唔翻出嚟。你哋好多師兄師姐咧學完咧就劈埋一邊就算嘅。OK，到真係做嘅時候咧，由另一套嘅方法、另一套功夫去做嘢。OK，咁咩事咧發生？嗱，咁咧我轉頭會花多啲筆墨咧，會喺呢一個位。OK，咁最尾咧就有個叫分數加減啦。OK，咁大家嗰隻分數加減好簡單嘅啫。OK，咁就得同分母嘅啫。OK，得同一個分母，同一個 denominator 啦。咁啊得一種嘅啫。咁就所以就最主要就要學下點樣樣去借位啦。同埋咧去進同埋進位嘅啫，即係加減你借位進位都要記得嘅。OK，嗱，時間有限啦，咁我快講啦。咁啊分類嗰啲咧，我覺得比較簡單啲，你哋都應該識噶啦。OK，咁所以我就輕輕咁講一講啦。咁有樣嘢咧，你哋一定要知嘅。嗱，咁真分數好幾樣嘢啦。第一，真分數啊，講到呢個先，因為最簡單嘅。我試下真假添，真分數。咁英文係 proper fractions 啊。好啊，有樣嘢大家一定要好熟、好熟、好熟嘅，就係咧嗱。咁我知個定義，我諗大家都知啊。你唔知嘅話咧，咁我即係你溫下書。我講到考試重點啫，就係咧真分數咧係細過一嘅。OK，係啦，細過一嗱，呢個好重要啊。嗱，即係好簡單，我哋平日數手指零、一、二、三、四咁樣樣噶嘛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哋去到呢度分數，去到 fraction 呢一個位置咧，其實我哋就唔係淨係得零、一、二、三、四呢個世界。其實咧，零同一入邊有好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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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數字。咁有啲咩咧？可能咩1/2啦，可能啊咩3/4啦，如此類推啦。咁喺呢一度咧，就可能就存在啲咩一又5/1啊，一又7/2啊咁樣樣，好多好多好多數字喺入邊嘅其實。咁所以你要知道一樣嘢就係咧，proper fraction 真分數其實咧呢個數字嘅數值咧係細過一嘅。所以如果你話一排大細嗰啲，你就識㗎啦，呢個位就得唔得？好啊，講完真分數，講另一樣嘢啦，就係講咧呢一個誒假分數啊。嗱，咁假分數咧同大分數咧，我可以擺埋一齊講嘅。假同大啊，假分數同埋大分數。OK，Mr. Numbers 啊同埋 improper fractions 啊。OK，其實咧可以擺埋一齊講嘅。點解咧？第一，佢哋嘅數值咧係一樣嘅，即係個 value 係一樣。OK，當然啦。
係同一嚿同一即係對轉到嗰樣嘢先係一樣啦嚇，即係你講一個完全係唔關事嘅咁啊，唔係啊，即係例如點咧？例如好似我呢度咁啊，哦，9/2其實咧同呢個4又1/2咧係一樣嘅咁嘅意思。好啊，咁樣你要識嘅一樣嘢就係好重要嘅，就係要點樣轉啦。好啊，你要識點樣轉啦。咁點轉咧？就係例如啦，我9/2點轉啊？咁咧，我哋知道一樣嘢就係咧，係叫上面，我哋分數其實就係講緊咧係一個除數嚟嘅。咁除啲乜咧？就係上面除下面咁樣除嘅。OK，好啊，即係我哋其實係計9除2啊。好啊，9除2咁計啲咩咧？咁咪咁啦，咁4。咦，阿 Sir，咁我正常計咗條數啊，咁點樣樣啊？嗱，對位遊戲開始啦。四啊，嗱，我用嗰啲顏色筆咧去代替啲位置先，咁樣樣。好啊，嗱，記住啲顏色位置，咁咧你因為條條數都係咁做嘅啫，條條數都係咁做嘅啫，咁你會最後咧會變咗做咁樣樣嘅。O.K. 4又1/2，可能啲字寫得唔係幾好，深色少少咯，我哋。O.K. 咁變對翻啲顏色位置啦，就係4又1/2咁樣樣變嘅，得唔得？嗱，做一條例子俾你啊，例如就可能咁樣樣啦。O.K. 咁我哋要計咩啊？15除7咯，所以你15除7得到啲咩？呢個2先有少少一添，7×2=14啊，咁咪變咗做2又1/7咯。對翻啲位置，嗱，紅色嘅對翻紅色位，綠色嘅對翻綠色位，而藍色咧就對翻藍色位，咁樣樣咯，咁樣樣去轉嘅，上面除下面咁樣轉嘅啫，對翻啲格仔啲位就得噶啦。咁練熟啲啦，OK，咁就得噶啦。基本上唔係好難嘅，一段要記一記喺呢度就。哇，咁另外一樣嘢啊，就係講緊呢一個咧大分數變翻做咧假分數。OK，咁點樣樣轉咧？大分數點樣樣轉翻呢個假分數咧？即係呢個 Mr. Numbers 啊，點樣樣轉翻呢個 improper fractions 咧？嗱，咁咧我哋例如攞翻頭先個例子啦，4又1/2啦。OK，我目的係要變咗做呢一個嘛。咁點樣樣變咧？咁你自己記熟翻條路線啦，三角形咁行嘅，我成日都話咁樣樣行嘅。咁咧就會變咗做咩咧？二係照抄啦，4乘2+1。OK，就 exactly 都係呢一嚿噶。得唔得？嗱，唔得嘅都會得噶。咁我俾多個例子嚟，我俾個例子，例如啦，誒，頭先我嗰個係咩噶？頭先嗰個係2又1/7啦。OK，咁我咪變咧，咁咪2乘7+1咯，將變15/15。OK，條路線都係一樣嘅，得唔得？條路線都係一樣嘅，有冇問題？嗱，有需要嘅就可以 pause 咗條片或者 mark 翻呢啲重點嘅。哇，咁呢一 part 咧就係咁樣樣啦，分數嘅種類啦。好啊，講多一 part 先，講多一 part 先，就係咧呢一個。除咗種類之外咧，我哋就係要講呢個比較。嗱，好多人誤會咗咧，我哋鬥大細啊，分數比較啊，OK，分數嘅比較。講埋啦，係大小啦嚇，鬥大細啦，即係邊個大啲，邊個細啲呢啲。喂，但係我想講咧，好多同學咧就第一就我留意幾樣嘢。同埋咁多，如果家長都有睇咧，你都提醒下你自己小朋友啊嚇。咁咧就係嗱，如果同所有同學講啊，千祈唔好用肉眼睇啊，唔好用隻眼望。係啦，記住一樣嘢，唔好用眼望，亦都唔好靠估。OK，你做任何題目都，因為我啲同學咧做還做啊，學咗還學咗，都唔識攞翻出嚟用啊。呢個真係好重要，好重要，好重要。你去到好多年級咧，都係玩啲咩鬥大細咁樣樣嘅啫。但係我想同大家講一樣嘢，就係你千祈唔好靠估，係啊，千祈唔好靠望。點解咧？第一，所有嘅題目咧都係精心設計過嘅。OK，老師出嘅所有題目全部精心設計過，就係咧蝦你哋呢啲咧。如果你淨係得個望字嗰啲同學咧，基本上一定錯，我都幾肯定。
係啊，10次有10次你都係會錯嘅。第二樣嘢就係咧，咁你學完嗰法出嚟用啊嘛，麻煩冇人到啊！你學過啲咩方法啊？嗱，首先用揾翻啲3年班嘅方法先啊。第一係咩啊？相同分子咪相同分母先啦，好嘛？分子越大，數值越大，記唔記得啊？3年班學過個。咁如果你唔知我講乜嘅，咁就加油啊！OK，即係溫下書啊要。OK，嗱，如果英文就 same denominator 啦，larger numerator 啦，就會 larger value 嘅。哇，阿 Sir，我唔知啱乜喎。哦，你唔知啱乜？例如啦，咁樣好嘛？1/5同埋4/5，係咪相同分母啊？分子大啲，咁數字咪大啲咯，咁樣樣啫。好啦，再嚟啦，例如有呢個咩3又7/5啦，同埋呢個3又1/7啦，咁咪3又7/5大啲啊？因為大家分母一樣嘛，所以分子越大，數值咪越大咯。OK，就係咁啫，好簡單啫，記咗佢啦。3年班學過噶嘛。咁第二個3年班都係學過嘅就係咧，就係相同分子啊，分母越少，數值越大。OK，好噏過啲乜咧？咁我寫埋英文版先啊。Same numerator smaller denominator 就 larger value。喂，我想同咁多個同學講咧，你唔好以為唔關事喎。3年班有學過嘢都攞翻出嚟用啊！真係啊，唔係講笑啊。即係如果你下下淨係識同一招咧，咁你計得慢就係你問題啊。即係好似呢度咁咪1/2大啲，因為大家都係分母分子一樣嘛，今次即係上面一樣啊嘛。哇，再嚟啊！又或者可能呢個15啦，呢個17啦，咁呢個就16啦，呢個15啦，咁呢個大啲。OK，嗱呢兩個咧就3年班有學嘅，咁接落嚟嘅咧就我唔知你有冇學啊，咁咧應該都有學嘅，就係咧另一種啦，就係呢一隻啦，就係咧嗱我仲未講啲4年班嘢㗎，啲仲係3年班嘅咋？OK，相同差距啊，數字越大，數值越大。哇 Sir 冇聽過喎，但係因為咧書冇啊呢個，但係咧唔知點解咧好多學校都考噶。OK，哇，即係例如好似呢度咁，same difference 啊，larger numbers 啊，larger value 啊。好啊，咁咩意思咧？呢度其實就係講緊例如好似我唔知你哋可能我出條題目你哋見過嘅，咁啊。OK，例如係咁啊。咁樣邊個係最大咧？嗱，你見唔見到有冇留意咧？呢3組數咧，大家分子分母咧，上面同下面都係相差1㗎。當佢哋嘅相差係一樣嘅時候咧，我哋就鬥數字大得噶啦嚇。當佢哋相差一樣嘅時候，鬥數字大就得噶啦。OK，嗱唔好曲㗎嗱，開始咧，我知有啲同學咧就會開始發神經㗎，就係點咧？就係、哦，哇，鬥數字大得啊嘛？咁啊咩？唔係，等陣先，有前提嘅前提就係個雙重差距先。OK，千祈唔好覺得話，咦唔係喎，佢阿 Sir 話鬥數字大得噶咯喎，有個前設嘅。就係當啲數字係一樣先，個相差係一樣先，你先可以做到呢樣嘢咯，得唔得啊？OK，第三種就係咁嘅，咁我出多個例子俾你啦，例如啦，可能呢個啦，好，咁你有冇留意咧？今次啊，大家分子分母相差咩？都係相差2喎，咁咪就係數字大啲個大啲咯，咁就係啦，最右手邊個最大，就係咁咯。OK。好啦，咁樣我就唔 show 咁多種啦。嗱，你學咗呢3年班咧，就呢3種嘅，其實仲有其他嘅，咁但係就我唔 show 晒啦。OK，咁就特別係課翻啲有啲同學咧，嗰啲即係有啲可能我哋基礎比較弱少少嘅，你記咗呢3種已經好夠你用噶啦。OK，咁啊嗱之後就到翻4年班嘢咯。嗱，你哋依家先4年班，依家啱啱嗰啲全部都應該 suppose 一早應該知啊。就係第一。
就係礦份藥份啦。OK，礦份藥份點做我就唔重複啦。咁就如果英文就expand reduce 啦。嗱，咁我就唔重複點樣做啦。最基本嘅做法，我相信大家都應該知嘅。但有啲題目咧，我想俾大家咧去即係搞清楚點樣做啊。OK，即係我呢度咧就列翻一啲咧嗰啲即係啲考試咧成日都會問嘅題目嘅。例如邊一種咧，睇住咯，睇住咯。上我堂我之前都有做過㗎，不過我發覺好多同學咧做下做下都唔記得嘅。咁就嚟呢一隻啊。OK，好啊，點做咧？呢一隻。哇！首先咧，我哋咧已經阿 Sir 16乘乜嘢都唔會24個，冇錯，你講得好啱啊！16乘乜嘢都係唔會等於24嘅。咁點算咧？咁你咪將佢變咗做最簡份數先啦。Simplest form 英文就最簡份數。咁佢最簡份數係咩？5%啊。好啊，當你揸住個最簡份數，你就可以做啊。會，咁啊，咁礦份啦，今次就乘3啦，咁咪即係15咯，咁樣樣嘅。成個做法就係咁樣做嘅。唔知我做乜做多條俾你睇咧，咁就例如啦，例如啊，呢個18%54，OK，等於13%乜？OK，咁點算咧？哦，唔係調轉咗添，唔好意思，係上面係13，下面先係格仔啊。哇，咁點算咧？哇，首先我哋諗啊，哎呀，將呢嚿嘢變到最簡份數先。咁時間關係咧，我直接用9除啊，好唔好？用九除啊，用九除咧就9654啊，9218即2/6啊。咁但係你發覺做得弱嘅，其實就直接用18除咧就會開心啲嘅。咁就1/3啦。OK，即係話1/3點樣樣變翻做乜嘢分之13？咁用你個腦袋諗下啦。OK，哦，原來係乘13嘅，所以今次呢個就39咯，得唔得？嗱，呢一種題目咧就唔係直接做最普通嗰隻書嗰種咧，就咁礦份藥份啦。呢啲我哋唔係玩呢啲，唔係玩呢啲，嗰啲就個個都識噶啦，個個都識。難聽啲講，你考包尾個個都識噶應該。OK 啊，咁依家係講緊啲比較進階少少嘅題目咧，就係咁樣做嘅，得唔得？哇，咁再深少少喎，再深少少嗱，呢隻你 get 到點玩啦？其實你見到就係玩咗最簡份數先，simplest form 先玩你其他想要玩嘅嘢，得唔得？咁啊，另外一種題型啦，就係點咧？例如就好似簡單啲先嗱，例如係咁啊。好啊，咁我哋做啲乜先？哇，阿 Sir，呢兩個格仔唔識填喎。嗱，首先唔使驚嘅。我哋攞個最簡份數嚟睇先，邊個最簡份數咧？呢三嚿一、二定三咧？佢如果你應該有留意嘅話，應該係一號呢嚿數咧係最簡份數嚟嘅。OK，1號呢個數咧就係最簡份數嚟嘅。好啊，嚟咯，15乘咩嘢都係差5啊，乘5咯，咁咪20喺度。哦，係嘛？喂，但係哇，Sir 唔得喎，20乘乜都唔會等於52個喎，唔緊要。我哋用最簡份數嚟睇，最簡份數係邊個啊？永遠攞佢嚟做主角，永遠攞最簡份數。嗱，記住啊，永遠攞最簡份數做主角啊！最簡 simplest form 嚟做。OK，你千祈嗰啲中間嗰啲框出嚟嗰啲唔使理佢啊。OK，唔使理佢。咁啊，呢個就乘13啦。OK，呢個都係啦，乘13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最後時間關係就係咁樣樣計，成個做法就係咁樣樣，見唔見到？OK，嗱，如果呢一種題型咧就係咁做嘅。咁仲有一種題型咧，我發覺好多同學近排都有問我嘅，咁就其實我上堂有教過嘅，咁就唔知你有冇見過啊？嚇，咁就係都係關礦份藥份事嘅，就係點咧？嗱，我寫一個中文先，OK，列出
11分之6同11分之間的一個分數。嗯 OK，寫埋英文啦，好嘛？咁就英文嘅話咧，就係OK，好啊。咁點樣做咧？好啊，咁點做咧？咁啊，首先啊，喂，阿 Sir 玩嘢咩？11分之6同埋11分之7，中間冇任何數字嘅，你咪出錯題啊？唔係，冇出錯題。我哋學翻第二招就係你可以擴分，for example 啊，你係變咗咁，係嘛？你變咗呢兩個數，咁之後點啊？咁之後點？咁你會發現咧，原來咧就22分之13咯，係嘛？咁你咪有位俾你攝翻啲中間啲數字入去咯。擴完分之後，見唔見啊？咁仲有冇其他答案？喂，阿 Sir 一定要呢個答案。如果你係咁講，我擴大啲唔得，咁樣我乘3得㗎。我真係得我真係得㗎。OK，你擴大啲都得㗎。咁你可以寫啲咩啊？咩33分之19，咩33分之20都得㗎，合理就得㗎啦。但係問題係你諗唔諗到用擴分呢一招嚟計先？諗唔諗到？諗到當然你 very good 啦。OK，好啊，咁咧。大概就係咁啦。咁咧臨完之前咧，就講一條綜合嘅版本啦，就係、咦，有時啦，我哋做呢啲礦分約分，咁甚至乎啱啱講嗰啲比較大細啊嗰啲題目，咁實戰啦點用咧？係啦，實戰點用咧？嗱，咁我攞2條例子俾大家試下啦，好唔好？係啊，12分之7、4分3同埋6分之5。嗱，為咗方便大家講啊，我全部大字細啊。OK，全部大字細啊。哇，咁邊個最大咧？哇 Sir 點睇啊？嗱，首先唔使驚嘅，我全部礦分係嘛？得嗱，冇所謂嘅，你全部礦分冇問題嘅。嗱，真係冇問題，你全部礦分嘅，咁你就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咧，你依家就睇一睇啊。如果阿 Sir 唔係淨係用礦分，啱啱講嗰幾個方法，你又識唔識攞翻出嚟用咧？例如啦。我發覺啲同學有個壞習慣就係咧，本身練習少啦，但係你就好中意一次過做咧，嗰啲咧就之後又做錯，之後又嗌唔知點解嗰啲咧，咁你就要特別聽住我究竟點樣做啊？我通常兩個做比較嘅，兩個做比較嘅。咁我盡量咧就會將擴分、約分啊、extend、reduce 呢啲方法咧就擺到最尾先做嘅。OK，嗱，我見到咧呢兩個數字咧一睇就知邊個大啲嚇？點解嘅？因為大家相差一啊嘛，見唔見啊？所以我已經知道6分之5咧一定係大過4分之3，明唔明白個邏輯先？我已經知道6分之5一定係大過4分之3，我唔使計任何嘢喎，係嘛？你唔好同我講4減3都要計啊。OK，咁如果你話4減3都要計，OK，反而咁，但係都唔好難計啫，係嘛？哇，咁但係啊，咁我要做嘅就係點咧？我睇一睇呢兩個邊個大啲？咦？咁呢個點得？邊個睇邊個大啲咧？就冇計啦，就真係要擴分約分啦。6分5咪等於12分之10咯。咁12分之7就唔使變嘅。咁所以咧6分之5咧就個邏輯咧就應該大過12分之7嘅。但係問題係啦，喂12分之7大啲定4分3大啲？你可以咁樣樣噶嘛，亦都可以調翻轉噶嘛，係嘛？咁究竟邊一種咧？咁我所以就4分之3冇計㗎，呢4分之3咧都要做擴分嘅。OK，哦，阿 Sir，咁咪4分3大啲咯。咁所以上面呢種就唔啱嘅。咁我哋答案就係咁樣做。係啦，咁當然你話喂，我一次過一炮過亢奮晒咪得咯？真係冇問題啊！我唔會阻止大家做呢啲咁嘅嘢。OK，咁但係有時啊，如果你真係諗唔到，又想有時又唔想咁亂，咁你咪幾個方法融會貫通咁用咯。咁你當然話我唔想用咁多技巧，我唔想煩喎，得啦，全部亢奮得㗎。OK，咁但係就辛苦啲咯。咁你計到咁辛苦無謂啦，係咪？係咪咁？O.K. 哇，咁講多種喎，咁就講一條啦。咁我哋今日就呢個位就完啦。嗱，就係點樣？話三個誒
你有冇留意咧？我呢一皮嘢，我到依家都仲劈擺喺度。我就唔想大家咧，就係呢個一隻物銘記於心。OK，咁樣樣。OK，咁我哋邊個最嗱？咁咧呢度點做咧？咁你會發現哦，全部礦物係嘛？我全部礦物唔使做啦。嗱，我哋睇呢兩個先，呢兩個你應該知道邊個大啲？就係我哋頭先 rule number two 啦，就係分子一樣咧，分母越細數值越大，所以一十分之七咧，其實係大過12分之7嘅。OK，嗱個邏輯你明唔明先？OK，嗱，因為佢哋大家喺上面一樣嘛。OK，好啊，咁之後6分之5點擺好咧？咁冇計啦，咁即係要礦分嘅6分之5。咁我哋就礦分啦，6分5嚇，同12分之7。咁啊6分5咧礦分就會變咗做12分之10嘅乘二啊嘛。OK，咁即係話6分之5咧都係大過12分之7嘅。好啊，但係冇計啦，唯有做最後嘅對決咯喎。6分之5同埋10分之7邊個大啲？咁呢個就礦分啦，變30啦，25啦，礦分啦變30啦，呢個21啦。所以最後就應該係6分之5咧，就應該係最大嘅。OK，因為礦分完咧，我睇到誒6分5係最大嘅喎。OK，咁所以最後答案就應該答呢個嘅，咁樣樣。分數比較就係咁樣做噶。咁你如果你熟嘅話，將所有嘅方法你都融會貫通嘅就100分。OK，咁我就呢條少少嘅分數教學影片咧，就嚟到呢度啦。咁有咩問題嘅隨時揾我。